今日你哋兩個同我死一個。爸爸到你哋可以死㗎！繼續啊！你太痛啦！點解你哋咁不知程序啊？我阿媽都係你哋開死㗎！蛋也是假的，没有蛋头的嘛，没有皮包的嘛，完全没有的嘛，你开一下给我看，你开一下给我看。差不多就甩的时候，枪头朝下，这样一下就可以给它挂住了。手腕这一块稍微使大一点。完了，稍等，杀不了，今天杀不了。上！無恥係嘛？錯啦，衝晒佢。到我講咯角色喎，到我講咯講喎，呢啲唔係爭，呢啲係明搶，哦，明搶，夾硬搶。大條道理搶，攞正牌搶係嘛？誒呢啲係佢自己一廂情願嘅啫，俾人搶你問下人哋肯唔肯跟你。你睇下你咩為人咧？你喺個角色入邊。唔係啊，我為人就正直，所以俾人蝦啦。嗱，你哋呢啲就唔係啦。非常之委屈。再講就爆晒劇情啦，係嘛？好啦，唔好講，唔覺得㗎。我哋唔好透露咁多住先，我哋問下被爭嗰位啊，今次歌手睇下佢中意邊個啊？你問佢啦。係咪即場揀？而家小朋友先揀嘅喎。要你唔好啦，我哋唔好劇透。你點睇咧？俾兩位男士爭？你講下你角色，你講清楚你嘅角色係邊個？係我老公係邊個？我嘅角色叫做軟沙，咁咧我個老公咧就係曹威兒，聽到未啊？選就係時主小佢權喺度。嗰度飾演嘅。咁我哋就係一個開心嘅小家庭咁樣。咁因為一啲人啦，咁我又費事講邊個啦。你聽清楚咯喎！咁就發生咗啲事，咁就令到我哋呢個小家庭就有啲變動咯。係。你都唔明女人嘅，講嗰句同心嗰句啱啱唔同㗎嘛。我信我老婆。我都俾你呃到透啊！明明我呢個幹探好聰明噶嘛，好勁噶嘛破案，就係因為咧佢利用咗我對佢嘅信任。冇破過，一路追我嗰單啫嘛你。係有破過㗎，有破過。我哋三個全個重案組好做得嘢㗎，加埋我阿頭啊 KK 係嘛？咁啊即係遠啫啊！冇辦法啦，因為咧你啊太高智商啦，即係我都好高智商，但係真係差你少少。咁窮追不捨你，你就利用我對你嘅信任，咁啊就害咗好多無辜嘅人啦。馬山寶啦，尤其是最慘嘅呢個。咁就即係你，我就想問下你個良心過唔過意得去啫？我良心咧都係負責害人嘅啫。咁呢度咧就有啲話係我害，有啲係佢害我㗎。我覺得今次呢套戲好玩嘅地方，首先就係有一個好嘅劇本。我哋每個人入邊嘅角色都好有發揮嘅空間，即係做起上嚟都係好舒服啊，個感覺好舒服。第二個好玩嘅地方就係佢哋兩個都俾我係咁糟質，我覺得好爽呢單嘢。當然拍完之後就係咁 say sorry， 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。頭先有冇大力咗啊？頭先有冇大力咗？有冇整痛？有冇整親啊？你最難忘呢一整到佢哋嘅場口頭先我講嘅糟質咧，就真係唔係你哋想象中咁簡單嘅糟質咯。
即係係咪好糟質啊？心理上係咪好糟質啫？糟唔糟質啊？好糟質㗎，好糟質㗎。咁俾我糟質完開唔開心？即係我就見得啊！即係我受得住啦，真係可惜你咁樣糟質我氣裏邊嘅太太，我又可以揾你報仇，真係。打者我也冇辦法。你其實都係心心不忿，一路都係。係啊，咁啊，係戲裏邊成個劇就會係同兩位個對手戲比較多，因為始終有個感情線喺度。係啊，但係整個過程好似阿家輝哥講嘅有料到。但啱啱家輝哥話你有 ego 喺邊喎？我啱台上講哦，冇問題㗎，我見過佢幾次指住係人都係話：哇，你咁似 LEGO 嘅嘛，你咁似 LEGO。所以我其實我都冇乜所謂。可唔可以同佢聽得多啲嘅少少？唔係啊，呢個係直頭變咗佢口頭禪嚟嘅。佢指住個女人都佢又，咦你咁似 LEGO 嘅？即係其實可能偶像係你一個咁樣奉嘅都可能係都唔出奇。但係今次將個戲裏邊應該要表達嘅嘢做晒出嚟。仲有一個續集唔齊人啦，拍翻前傳好啲。我可以前傳。好清醒啊！好清醒啊！即係咪要求翻人工先？但係前傳都呢個人工呢啲嘢再講啦，就係堅持要拍前傳啊！唉，續集嗰啲就啱啱講即係人唔齊啊。少一個啫，少一個啫。但係兩位喺台上咧，轉嚟轉去咧，喺片場未埋位嗰時係咪都係咁樣污糟？哦，咁就唔係喎。啊，未必嘅，未必嘅。喺片場嗰度唔係啊，喺片場嗰度拍個戲個角色佢好威㗎，我一見到佢唔出聲忍揼你啲嘢又要忍，因為我驚佢走去揾個太太麻煩啊嘛，咁啊樣嘢都要忍住佢啊，即係總之俾佢一見到佢我就想避㗎啦，佢一嗌我又唔敢喐，好慘㗎喺現場嗰陣時。反而未埋位之前咧，我哋就就係傾下偈，講東講西啊，因為之後嗰場戲咧好 heavy 啊嘛。所以一定要輕鬆下，咁啊講東講西，睇好似大家係心情咯。一埋位就嚟啦，咁嗰嘢先至有嗰個感覺。我就覺得。我啱就係想講，就係喺呢啲位啊，大家未埋位有傾有講，然後一埋位大家入晒戲，我覺得我係好 enjoy 嘅，因為睇緊幾多前輩佢哋點樣一嚟就做到要做嘅嘢，咁我喺佢哋身上面真係學到好多嘢，即係可以睇即係做前輩哥嘅太太啊，係感受到哇，佢真係好成熟穩重，好顧家嘅一個男人咧。所以一有人拉我埋佢嗰邊咧，我 no thank you 啊，因為嗰個角色唔係天華，唔係天華嗰個人，係個角色就哇好豪邁啊！你埋嚟我度啦，點會埋嗰邊啊？所以咪就係話咯，阿天華成日都話佢青梅竹馬啫，人哋有眼，觀眾個眼睛係雪亮噶嘛，係咪揾個成熟穩重嘅人穩陣過揾佢呢啲啊？我唔怪你，真係個人品味問題。同埋係個角色啫，係個角色啫，即係小輝哥好多力好多。講個第二啲啦。講翻萬歲啊！啱啱睇埋張家輝嘅咪，你想去多啲萬歲，即係言下之意。我頭先當口。